祝我哋嘅直播間周年生日快樂，同埋祝我哋餘韻加星嘅5月生日嘅家人們生日快樂！快樂，祝你幸福，祝你健康，祝你前途光明，祝你生日快樂，祝你生日快樂，祝你幸福，祝你健康，有個溫暖家庭。多謝我哋家人們一路支持，感謝陪伴啊！感謝我哋家人們4年嘅支持守護，4年嘅日日陪伴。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多謝我哋家人們嘅禮物，感謝支持，多謝晒。祝你生日快樂，祝你生日快樂，祝你幸福，祝你健康，祝你前途光明，祝你生日快樂，祝你生日快樂，祝你幸福，祝你健康，有個溫暖家庭。係，好多支4週年4支，好嘛？咁我哋一齊吹蠟燭咯喎！好啦，感謝家人們4年一直支持嚇，感謝由開播到依家咁啊一路支持咁啊新嚟嘅同埋一直喺度支持緊嘅每一位家人，感謝一路有你哋嘅支持守護，多謝晒！感謝大家對我哋嘅厚愛，多謝晒！感謝你哋嘅愛護，多謝晒！多謝晒！好，祝我哋所有家人身體健康，萬事勝意，心想事成，合家安康啊！多謝晒！靚婆婆、好哥哥、星哥哥，多謝晒！多謝。咁我哋一齊許願好唔好啊，家人們？我哋一齊許願喎。OK，我哋一齊吹蠟燭。好，多謝家人。哇，好靚！生日快樂！快樂！多謝晒，家人，多謝晒。係咪要食？我哋要對歡樂時刻。哇，好靚嘅禮物啊！好靚好靚！歡慶時刻，好靚真係好靚！哇，好多靚禮物，多謝晒啊！感謝感謝，一路長康。好，多謝晒你。想唔想食蛋糕啊？我哋家門。第日請你食。日日有份啊嚇！睇住小心，切長。禮物姨，切一嚿俾你食先，多謝晒，多謝晒家人，一路長康。咁啊，多謝有你哋一路陪伴嚇，感謝。咁啊，直播間唔係陳嘉星同埋何海倫嘅直播間，其實就係我哋所有家人共同一齊去組立一個互動嘅平台，亦都係我哋一個大家庭。感謝你哋一直以嚟嘅守護，多謝晒。好，多謝，感謝。我哋所有家人都身體健康，大家都身體健康。咁我哋呢有阿張老師啦、阿連新姐啦，同埋萬平姐、玉霞姐、
珍姐，仲有成姐、愛萍姐嘅啊。我哋就先唱一首祝壽歌先，先唱一首祝壽歌先啊，家門，我哋一齊飄飄嗰個生日快樂嚇。係啦，咁我哋一陣間先，一陣間開始唱先再跳下，歡迎我哋梁姨翻嚟。咩嘢我意？一齊祝壽歌，第一首歡快樂，大家身體健康，萬事如意。係啦，生日快樂嚇！生日快樂！恭祝你福壽與天齊，慶賀你生辰快樂，年年都有今日，歲歲都有今朝，恭喜你，恭喜你！恭祝你福壽與天齊，慶賀你生辰快樂。年年都有今日，歲歲都有今朝，恭喜你，恭喜你！生日快樂！生日快樂！快樂！快樂！祝願我哋5月粵韻家聲嘅會員啊，生日快樂啊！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合家安康。恭祝你福壽與天齊，慶賀你生辰快樂。年年都有今日，歲歲都有今朝，恭喜你，恭喜你！生日快樂！生日快樂！身體健康，萬事勝意。感謝，多謝晒。多謝我哋家人們嘅飄屏同埋禮物。係啊，我哋啲家人話祝賀會長同埋粵韻家聲嘅嗰位姐姐啊，生日快樂啊！多謝晒，多謝我哋所有嘅家人們嘅，多謝你哋嘅好多好靚嘅禮物。係啊，係啦，多謝晒家人們飄嘅禮物，感謝支持。咁啊，我哋係咪再嚟多首祝壽歌咧？好嘅，唔係祝賀嘅歌，好嘛？祝福你，祝福你啦，不如係祝福我哋嘅所有家人們啊！啊，祝福所有家人們，嚟祝福你，好呢首正嘅呢首，多謝我哋家人們嘅禮物。你識啊嘛？係咯，我知佢哋好識唱啊！係，阿師兄，嚟啊！祝福你，財運入圈裏，永遠多才多智。心福暗中，隨滿百般好，陳傳百般美。祝福你，在你一生裏，永遠充滿歡喜。好開心，共你好知己，時時笑開眉。為你翠綠滿山花，秋雨伴你天空萬美味。讓夏夜燦爛，心盡美夢。冬天冰霜不齊，祝福你，隨你衝天志，百尺光頭恭喜。珍祝願你每一天，時時笑開眉。衷心祝福你，永遠祝福你，達到真善美。歡迎所有家門，歡迎所有新嚟嘅朋友。未加關注嘅朋友，我哋加個關注，記得買支持啊！感謝支持。
滿散花，秋雨伴你天空萬里飛，讓夏夜燦爛心中美夢，當天冰霜不至。祝福你，在每一天裏，永遠多才多姿。心很重，聚滿百般好，長存百般美。祝福你，在一生裏，永遠充滿歡喜。好開心，同美好知己，時時笑開眉。春風為你吹去滿散花，秋月伴你天空萬里飛，讓夏夜燦爛心中美夢。當天冰霜不至。祝福你，隨你秋天節，百尺光頭高起。一生中，願你每一天，時時笑開眉。衷心祝福你，永遠祝福你，達到真善美。衷心祝福你，永遠祝福你，達到真善美。祝福我哋每位個都身體健康，萬事如意，闔家安康，心想趨平，青春常駐。多謝晒，我哋現在多謝晒所有家門，多謝常姐，多謝兄姐，多謝晒所有家門，嘅禮物，感謝家門，多謝晒，生日快樂！生日快樂！感謝多謝晒支持，感謝你哋有你哋一直陪伴住，好開心。我哋直播間又生日咁好嘅日子，係咪啊？我哋直播間亦都生日啦祝我哋直播間生日快樂！我哋直播間陣間生日先再嚟噶嘛，係啦我哋仲有切蛋糕嘅環節嘅。係喎，有蛋糕喎。咁我哋家門先點波讚讚先嚇，我哋依家42萬，哇！